office 啦，即係1至5即係就嘅時間，即係咁係有啲時間喺度。經驗啊！佢而家係試緊，即係試緊嗰啲嘢，即係嗰啲但係嗰啲37幾都全部要求都冇人話要呢個大考個價但係好似兩個人最大概你個翻就接仲要唔同人要下一站有分段收費，美孚轉車站。追數嘅，借咗錢追數。